日又帶個女去飲茶，出嚟曬太陽唔高興啊？唐麗苑人少少好舒服。你係妹妹見過船未啊？知道咩船咧？嗱，妹妹船嘅，你哋啊，好好奇，見到好多燈咧，左望右望，紅色嘅。去睇風景，知唔知咩船咧？嗱，嗰啲就係船啊！第時帶個爸爸帶你坐啊嘛。爸爸可唔可以包晒呢度？我哋帶同學仔嚟玩。咁把炮個女，沖茶好似沖到沖咖啡咁。平時中意嚟唐麗苑呢度都好啊，可以坐戶外好似公園咁，飲茶等位咧，或者飲完茶就可以隔離荔灣湖度行下。呢條我最中意嘅。爸爸一樣咧，由細到大都最中意嚟荔灣湖咧。爸爸細個入鋪出去荔灣湖㗎。隔離台茶客都認到妹妹，啊，隔離阿姨都認到你噃，嚇？係咪啊？日日出嚟飲茶啦，係咪啊？阿姨又係上客，我哋又係上客。下次到我同你講咩好食啦，係咪啊？阿姨呢度燒賣唔得啊！不過乳鴿可以嚇，鳳爪都幾好。睇下我哋識自己揸住個樽嚟食奶㗎啦。哇，八卦妹嚟嘅，就仲要望出邊。哎呀，快快食啦！終於搞掂佢，點隻乳鴿食啊？整翻隻乳鴿砌下，皆因湊女太辛苦。啊，真係巴閉個女瞓覺瞓得。